Hello，大家好，我係 Angel，我係 Elaine，歡迎大家收睇媽媽 ING。咁今集咧 Elaine 我哋就會同大家講少少咧，譬如 BB 一出世，主要咧其實都係飲奶，就已經可以攞到主要嘅營養啦。咁但係咧去到可能4、5個月、6個月嘅時候咧，又嚟到爸爸媽媽好煩惱嘅環節啦，就係加固啦。係啊，我記得當初咧加固嘅時候咧，我都唔知道喺邊度可以揾到啲即係資訊啊，又或者係究竟揀邊一個方法咧比較好嘅。冇錯，點樣食啦，食咩好啦，幾時開始食啦，都係大家好煩惱嘅呢一個嘅元素嚟嘅。咁啊，今日咧我哋各自咧都代表咗2種唔同嘅呢一個嘅進食方法。係啦，比較主流嘅。係啦，咁我自己咧就係呢一個 BLW 嚟嘅。係啦 ，BLW 嘅代表係啦 ，BLW 係乜嘢咧？就係呢一個 baby led weaning 啦嘅意思，就係 BB 自主去進食嘅。咁即係話由佢第一啖去接觸食物嘅時候咧，係由佢自發性用手去攞啦，或者係用一啲擺咗喺台面嘅食物，擺咗喺碗入邊嘅食物咧，令到佢進行第一次嘗試佢 first bite 啦。冇錯，而我咧就係呢個 TW 嘅代表 traditional weaning 嘅。咁我嘅2個小朋友啦，咁都主要係用即係餵食嘅，即係用匙羹，即係我哋可能啲食物係搞成蓉啦，然之後去餵食嘅。冇錯啦，咁不如都講下2個唔同嘅方式，佢哋嘅好處或者點解當初我哋會考慮啦。好啊。咁其實我揀 BLW 咧，好簡單一個原因就係因為想慳時間。咁啊，因為其實我自己又唔係好識得去煮飯啦、煮餸，咁所以我就會覺得哇，好似如果係用 TW 嘅話咧，我仲要去諗每一日咧點樣去幫佢，即係要買唔同嘅材料啊咁樣。係啦，再哇搞成蓉，跟住再餵俾佢食，跟住我仲要咧，好似一路餵佢，要餵完佢我先可以食飯喎。咁我就覺得我比較珍惜即係大家一家人可以共享一齊進餐嘅時間，咁呢個係其中一個好重要嘅原因啦。咁另外一個原因咧，其實都係好想去訓練一下 BB，即係佢可能由6個月嘅時候咧，佢嘅手眼協調啦，自己去攞嘢食啦，咁呢個其實都可以訓練到佢哋嘅少少嘅肌肉嘅。而我咧 TW 呢邊咧，咁第一胎嘅時候咧，其實就係主要係因為覺得自己比較心血少啊。我咧甚至係去咗即係同先生咧上咗一個急救嘅課程，兒童嘅急救課程啦。咁因為我好驚佢啃親啊，即係如果行 BLW 嘅話。咁而因為平時我同先生要工作啦，咁所以工人姐姐係即係主要嘅照顧者。咁我哋又驚即係萬一我哋唔喺屋企嘅時候，工人姐姐幫佢行 BLW 嘅話，即係會唔會可能啃親啊嗰啲，即係佢唔識得去處理啦咁樣。咁所以即係當初我哋咧就主要揀咗即係 TW 咁樣咯。咁但係後期咧我都有加入一啲 finger food 嘅，因為我都想佢咧就去鍛鍊下佢嘅小手肌啊咁樣。咁同埋即係另一方面咧，我覺得T 汁咧其實同 BL 汁咧有少少似咧揀開刀定係順產咁樣。因為咧我覺得 BL 汁咧係一個先苦後甜，而 T 汁咧就係先甜後苦嘅。咁因為咧餵食嘅話咧，其實咧相對地咧係比較方便啲，即係慳時間一啲啦。即係你唔需要可能經歷開頭好大個嘅 learning curve，佢去即係去學習啊咁樣。咁同埋就係即係準備食物嘅時候，其實反而我會覺得會容易啲，因為屋企人食啲乜嘢，咁可能喺加調味之前，我哋已經去即係處理咧，就已經係可以，即係可能係打爛佢啊咁樣。所以有啱嘅工具，咁就已經係可以好方便。咁稍後我哋可以講一講工具嘅部分嘅。冇錯冇錯，咁所以當然其實調翻轉頭就係當我哋去準備 let's say 可能我做BLW 嘅時候，我都會去諗就係可能有一啲嘅心理事前要準備定，就係例如可能有一啲大家坊間都會睇到就係 BB 有機會開頭咧係會跌磅嘅喎，又或者係好似頭先 Elaine 所講咁我加固嘅時候 BLW 其實係食咩好嘅咧？咁因為佢其實每個禮拜或者每一個月按照住佢月份，可能個餐單佢可以俾 BB 挑戰嘅食材都唔一樣嘅，咁所以其實都係喺嗰個部分咧都係需要多少少嘅心思嘅。咁另外咧就係有一個大家都好現實嘅問題啦，就係如果你俾佢行 BLW，你要預計佢就會係食得好污糟嘅，即係成地都係啦，成台都係啦，呢個都係我其中一個好大嘅 concern，成面都係啦。咁所以其實呢個都係如果爸爸媽媽你有考慮緊呢2個方法，要準備其中一個心理準備就係，如果你接唔接受得到佢食得好污糟，成個頭、成面、成地都係，你當佢食完嘅時候，你要捉翻佢成隻去沖涼啦。係啊，同埋即係出街嘅時候咧，即係食到周圍都係，跟住然之後食完飯又要抹地啊，咁呢個都係我當時其中一個 concern 嚟嘅。咁而TW 方面咧，咁就因為我而家嘅小朋友一個就歲半啦，一個2歲半啦，咁所以即係算係見到佢哋即係行咗 T 汁，跟住然之後或者mix 咗 finger food，而家個狀況係點樣嘅？咁我見到咧而家咧，即係我大女其實佢經歷過中間有一段時間咧，佢可以即係已經自己食㗎啦。咁但係到而家咧，其實唔知係關 TW 事啦，定係因為即係妹妹出咗世啦。
咁佢咧而家係需要翻我哋餵食啦，即係2歲半啦而家，但係咧佢仍然係好 prefer 我哋餵佢咯。咁我諗即係 BLW 就相對地唔會有呢個情況出現，因為佢由細到大其實從來冇人去餵佢食嘢㗎嘛，即係大部分時間，咁所以佢習慣咗自己食。咁所以就變咗而家我仍然即係需要經歷嗰個狀況，就係要追住佢，即係叫佢食啊咁樣。但係都好有陣時可能係 depends on 佢心情咯，因為其實我4個小朋友都係行 BLW 嘅，但係我都冇辦法否認，譬如佢哋有陣時狀態差，佢真係想你餵，即係佢覺得好攰啊或者點樣，佢嗰下個情緒喺度，咁我係唔排斥嘅，因為我始終覺得 BLW 嗰個let 其實係意思就係 BB 主導嘛，咁當佢嗰個 gesture 佢出嚟嘅時候係覺得佢希望依家呢一刻佢自己食，或者呢一刻我希望你可以幫一幫我手，咁我覺得呢個係佢呈現出嚟佢自主嘅方式，咁我係接受嘅，咁當然可能唔同嘅家長會有唔同嘅睇法啦，係啦。咁呢個都真係一個好重要嘅區分，因為有啲媽咪就會好大嘅壓力，就係覺得唔係喎，我而家行緊 BL 得喎，咁即係就算佢唔舒服都好，我都唔可以餵佢食嘅，即係佢病都好，係佢都要自己食嘅咁樣。咁我覺得即係最緊要係爹哋媽咪放輕鬆，照顧者放輕鬆，咁就最緊要嘅。冇錯，呢個先係最重要嘅。咁都講下啦，因為好多時候父母去做選擇，到底行 BLW 定係 TW 嘅時候咧，都有一啲嘅衡量準則係有一啲 BB 其實佢未必係好適合去行 BLW 嘅，例如係咩咧？就係例如咧，佢有一啲嘅BB 咧，佢可能佢自己發育嘅方面會比較遲緩少少嘅，又或者係佢自己嘅嗰個口腔啦、神經系統啦，又或者係佢係早產嘅 BB，個體重比較輕，咁可能要追翻少少磅數。咁呢一啲嘅 BB 咧，其實都未必咁適合去行 BLW 嘅。咁所以最緊要睇翻自己嘅小朋友嗰個情況咁樣。冇錯，冇錯。咁跟住落嚟，我哋同大家咧拆解下一啲關於加固嘅迷思。冇錯，5大迷思啊！咁頭先 Elaine 咧都有提過一個好重要嘅行 TW 好重要嘅決定因素，就係驚 BB 咧會哽親 choking 呢一個問題啦。咁所以咧，到底係唔係行 BLW 就真係會比較容易有呢一個哽親嘅問題咧？其實係唔係嘅。咁因為咧，其實好多時候家長咧係分唔清到底 gagging 同埋choking 嘅分別，即係話哽親啦，定係其實佢純粹係想作嘔嘅嗰個動作。咁通常我都好理解嘅，就係 BB 開始食第一下食物嘅時候，佢一有咁樣嘅反應嘅時候，爹哋媽咪一定係好緊張同埋好擔心。我自己第一胎嘅時候都係咁嘅，我都係流晒汗咁樣望住佢。咁但係其實咧，呢一個反而調翻轉係一個好好嘅練習，係令到 BB 咧佢去學習嗰個吞咽嘅動作。呢一個係佢必經嘅階段，就係佢一定要學識點樣嘔翻啲嘢出嚟，先至可以避免 choking 呢一件事。咁所以 BLW 係令到 BB choking 嘅機會比較高咧，呢一樣嘢其實係唔正確嘅。係咁樣嘅，冇錯啦。咁所以其實可能有一啲嘅research 調翻轉頭咧，係會諗就係可能 TW 佢食開一啲比較我哋講溶狀嘅嘢嘅時候，調翻轉你俾一啲硬塊，即係塊狀啊、條狀嘅時候，佢會唔會反而未必個吞咽能力咁靈活嘅時候，嗰個危機或者風險會唔會都高咗咧？其實呢一個咧，亦都係可以大家去參考下，同埋了解多少少嘅。好，係啦，我哋講下第2大嘅迷思。冇錯啦，第2大嘅迷思咧就係有好多嘅長輩啦，或者係爸爸媽媽負責去照顧嘅時候咧，就會話上次行 BLW 嘅時候，我見到咧啲 BB 其實 poop 翻啲食物嘅原形出嚟，真係咁樣嘅。其實係有機會。我又見到啲粟米粒。係啦，食粟米啊，食金針菇啊，或者係南瓜、紅蘿蔔，其實佢嗰個色素都會出現翻成劈咁樣出翻嚟嘅。係啦，咁所以有畫面。係啦，嗰啲長輩咧就會好擔心，咁佢咁樣屙翻晒出嚟，係咪即係其實吸收唔到、消化唔到咧？其實唔係嘅，只不過係因為咧，其實喺 BB 由佢飲奶，完全淨係飲奶作為佢主要嘅維生嘅工具，去到佢慢慢開始接觸食物咧，其實佢嘅腸道啦、佢成個消化系統啦、食道啦，佢都需要練習同埋去適應期。冇錯啦，咁你需要俾佢去慢慢習慣，咁所以。俾少少嘅適應嘅時間 BB 啦，咁佢自己嘅學習長大嘅時候咧，其實佢嘅腸道都會陪伴住佢咧，慢慢學識點樣去消化啦，同埋吸收嗰啲嘅營養嘅。非常之好。好，跟住落嚟，我哋就有第3大迷思。係啦，第3大迷思其實我哋頭先都有輕輕提過，就係加固係咪一定2揀1咧？即係你揀咗 BLW，你就一定唔可以揀 TW 噶啦。你揀咗 TW，你一定就唔可以翻去做翻 BLW 啦。咁呢一樣嘢咧，我想講多少少係我自己個人嘅意見嚟嘅，因為我覺得香港嘅爸爸媽媽佢哋真係好用心嘅，即係佢哋會覺得行開 BLW，我無論如何我都只可以即係好專一地行 BLW。咁但係調翻轉頭咧，我去有陣時其實我自己壓力都好大，即係我會覺得哇，我可能我嗰日真係好攰，其實我真係唔想執嘢啦，即係佢，但我就望住我小朋友喺隔離。一地都係，
成地都係，成頭都係嘅時候，其實我冇辦法否認，我都會有壓力喺度。即係當然，我覺得係節省咗時間，我哋可以一齊食嘢。咁但係事後嗰個清潔嘅時間其實都係喺翻度嘅。咁只不過係當下，我就覺得咁會唔會有陣時，當我狀態冇咁好嘅時候，其實或者佢頭先提到啦，小朋友佢有佢情緒，佢有佢狀態嘅時候，我係咪都可以調整翻去理解翻佢嘅需要，去配合翻成個嘅餵食嘅方法咧？咁我自己都有去睇，即係當我自己覺得好對自己好失望嘅時候啦，咁我都會去睇好多外國嘅媽媽佢哋分享。其實佢哋都話佢哋好多時候都會用一個 mixed method 嘅，就係可能 BLW 咁，但係當到小朋友佢狀態唔好或者佢需要佢想要嘅時候，都會用翻 spoon feeding 呢件事咯。咁我反而覺得，咦，我睇到呢句説話之後，其實我係放輕鬆放過自己好多，係啊，即係我會覺得唔好勒得自己咁緊，因為好多時候媽媽就會覺得哇，佢唔食嘢。我嗌佢自主進食，但係佢完全唔拎落嘴，咁我應該點算咧？咁媽媽就會有好多唔同嘅心情啦、狀態啦、壓力俾咗自己。咁我覺得喺不其然當中，其實都會感染咗個小朋友。係啊，咁我覺得有陣時 BLW 最重要或者行 TW 最重要嘅嘢係除咗想 BB 健康之外，都係去培養佢對於進食嘅興趣或者責任感嘅。咁所以呢樣嘢我覺得係可以放輕少少，唔一定係二揀一嘅。即係譬如行咗 BLW 覺得原來佢唔係好適合，咁咪翻去做 TW 咯。咁大咗少少加咗 finger food 覺得 OK 咁。即係我覺得係可以大家放輕鬆少少，互相去調節啊！我覺得你帶出咗好好嘅一個 point 咧，就係其實唔單止咧係睇小朋友嘅狀態，其實家長嘅狀態都要留意嘅。係即係因為湊住小朋友其實真係好攰嘅一件事，所以都要留意下自己嘅狀態。冇錯啦。跟住下一個迷思，下一個迷思咧就係啲人就會覺得 BLW 係咪一定比 TW 更加有效防止肥胖啊？係啦，咁啲人會覺得點解咧？點解會有咁樣嘅理據咧？就係覺得因為 BLW 咧嘅進食量係由 BB 自己去控制嘅，咁所以佢食幾多或者佢幾時停都係 BB 自己控制，咁所以佢咪冇咁容易肥胖咯。咁但係因為譬如你餵嘅話，係啦，TW 其實你係大人一路餵係啊，大人覺得你飽為止，無論如何都要餵晒呢半碗佢嘅。但係問佢呢一啖再加多啖，哎呀叻女啊叻女！即係其實你會見到好多呢啲常聽到嘅説話啦，咁所以會有咁樣嘅迷思嘅。咁但係我睇咗一啲嘅 research 咧，其實係佢哋有做過唔同嘅即係一啲嘅小組嘅檢視啦。其實係發現行 TW 同埋行 BLW 嘅小朋友咧，行 BLW 嘅小朋友係冇明顯地冇 overweight 嘅呢個問題嘅，咁所以其實都未必真係好有直接嘅相關啊，係啊，冇錯。咁最後咧呢一個五大迷思嘅最後一樣嘢咧，就係話啦BLW 嘅 BB 係咪冇咁容易揀飲擇食咧？咁佢叫做 picky eater，咁就係話佢會唔會咩都食啲啦？因為咧佢哋會覺得因為開頭嘅時候佢就已經食緊唔同嘅食材啦，咁所以其實佢會有嗰個接納嘅程度會比較高嘅。咁但係咧，因為 TW 咧，你就將所有嘢咧都搞成肉啊嘛，其實佢根本都唔知自己食緊乜嘢嘅，有可能。咁所以就變咗可能將來佢大咗咧，嗰個挑食嘅狀況就會比較嚴重啲啦。咁但係以我自己個人4個小朋友行 BLW 咧，其實挑食嘅都係挑食，唔揀飲擇食嘅都係唔揀飲擇食嘅。咁另外都有 research 係啦，都有 research 係真係反映咗咧係冇直接嘅關係嘅。咁所以千祈唔好因為話覺得我唔想佢挑食，所以咧我就一定要行 BLW 啦。咁我覺得就唔一定需要。冇錯。同埋咧行 T 質嘅時候咧，其實開頭嘅時候可能我全部嘢搞埋一齊啦，但係後尾我發現其實有時咧我將唔同嘅材料咧分開去搞咧，雖然多咗功夫但係對於小朋友嚟講咧，佢係可以試到唔同嘅味道咧，其實咧都係一個真係好好嘅方法嚟嘅。冇錯冇錯，咁今日就同大家分享咗即係點解各自兩個方式唔同嘅優勢啦，同埋有啲咩心理準備啦，仲有咧就係5大嘅迷思啦。咁其實最重要咧都係好想同即係我哋鏡頭前面咁多嘅爸爸媽媽講一聲，就係其實真係冇邊一個餵食方法係一定比較優越或者比較好嘅，最緊要咧就係配合翻你嘅小朋友嘅性格啦，同埋你哋家庭嘅狀況去決定咧就係最好噶啦。係啦，咁今集咧我哋就講咗呢個加固嘅方式啦，而下一集咧我哋就會同大家咧分享一下咧呢個 BLW 同埋 TW 嘅實踐篇嘅，咁大家記住繼續留意啦。咁如果大家中意我哋嘅 channel 嘅話咧，記住 like、comment 同埋 share。仲有最重要咧就係 subscribe 同埋點埋個鐘仔啦。咁我哋下一集再見，拜拜。